剛剛過咗中秋節，開始感覺到秋意啦。秋天風高物燥，又係咳嗽肆虐嘅時候，對氣管敏感同患上支氣管炎嘅朋友尤其痛苦。要預防秋燥咳嗽，大家可以煲呢一個龍脷葉石黃皮蘋果湯潤下，飲落仲好甜㗎。龍脷葉味甘性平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痰火失聲、喉嚨痛。而煲龍脷葉好多時都會加埋石黃皮嘅，留意返石黃皮唔係我哋講嘅黃皮樹鷯哥隔離呢啲黃皮喎。雖然兩者好相似，但石黃皮係生喺石罅生出嚟嘅草叢當中嘅，所以就叫石黃皮啦。石黃皮有清熱去濕、止咳化痰嘅功效㗎。而龍脷葉同石黃皮呢兩隻生草藥，藥性溫和，普遍都啱小朋友飲㗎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請你俾個 like 鼓勵下我，有用嘅話記得分享俾朋友啊！撳埋訂閱同隔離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之後嘅片啦。有咩想我試下拍或者有咩問題嘅話，歡迎留言俾我。好，而家講返材料先。嗨，多謝你哋睇我呢條片啊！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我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到時即刻通知你哋有新片出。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仲有其他分享㗎，再唔係都可以去重溫住我之前啲片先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。